收樓啦，收樓啦！今日咧係海灣城業主收樓嘅日期，而且可以睇翻呢套咧係112平方嘅4房2廳2衛單位，由我哋四海竹家傾力裝修打造而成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成個設計風格啦係以一種簡約嘅現代風嚟做嘅，以及啦我哋嘅地板係做咗全屋嘅暖色系嘅木地板。仲有我哋嘅天花，有冇睇翻？係做咗一體式嘅無主燈設計，咁成個空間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露台亦都係做咗風窗設計，咁成個客廳嘅活動空間會更加大啦。再嚟睇翻我哋嘅一個鞋櫃啊，咁呢個鞋櫃啦，亦都係做咗進口板材嘅黑胡桃木啊，咁係使用咗多層嘅實木嘅門板啦，就算你用幾多年，佢都唔會發毛唔會變形嘅，以及佢嘅呢啲櫃桶等等五金都係進口五金，係帶有緩衝作用嘅，咁咧你嘅使用嘅磨損度咧會更加襟用啦，同埋咧我哋嘅廚房嘅呢個趟門亦都係做咗上軌道啊，咁樣咧你搞衛生咧就唔使驚會有啲灰塵會喺啲罅隙嗰度啦。咁再睇翻啦，我哋嘅露台亦都係做咗一個鋁合金板嘅一個露台櫃啦，咁做洗衣機放我哋嘅清潔用劑都係非常之實用噶啦。再睇翻牆漆，我哋係做咗一個天鵝絨嘅藝術漆啦，咁成間房成個空間咧會更加嘅溫馨，同埋咧呢啲如果小朋友畫咗上去啦，攞筆啦，咁我哋攞嗰個毛巾咧抹下佢就會甩噶啦，非常之好搞衛生嘅，以及啦再睇翻房間啦，亦都係做咗我哋嘅藝術漆啦，同埋我哋嘅黑胡桃木，以及我哋嘅一體式嘅書台同埋衣櫃嘅，以及係做咗一個弧形嘅設計呢個少少嘅點睛之筆啦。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呢邊啦，呢度咧係做咗我哋嘅一個油壓床，咁下邊咧係可以放一啲厚衫或者係厚被啦，咁係比較好嘅一個收納空間，以及啦呢度亦都係做咗我哋嘅一個櫃桶啦，咁好似一啲底衫褲等等嗰啲平時要用嘅，我哋可以喺呢度攞啦。咁對呢啲裝修嘅一啲細節位啦，或者係裝修風格、裝修價錢，同埋我哋嘅一啲板材啦、五金啦，或者係瓷磚木地板等等，只要係你想裝修嘅，你想了解嘅，都可以嚟到我哋中山成5000尺嘅裝修展廳嗰邊，我哋去溝通交流一下，可以現場即時選材選料。5000尺嘅裝修展廳亦都有我哋嘅設計師同你面對面咁樣去溝通。咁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私信翻我呢邊啦。